今日又嚟到我哋中山嘅其中一個紅盤啊，錦繡海灣城啊。咁呢個樓盤咧非常之特別啊，就挨住我哋珠海嘅唐家。咁我哋依家珠海唐家咧賣緊18000蚊一個平方啊。咁依家呢一度咧就斬半嘅，係成個珠海中山為數不多嘅純首付3到5萬解決嘅樓盤啦。咁隔離咧就係我哋翠亨站啊，同埋我哋珠海北站嘅。咁到時咧翻到我哋嘅一個廣州、深圳啊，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半個鐘咧就上到我哋深中通道啊，咁1個鐘內咧就去到我哋深圳嘅寶安機場啊，非常之靚啊！咁依家嘅話咧，5分鐘咧翻到我哋珠海嘅唐家嘅。咁依家嘅話，唐家100蚊呢度一半啱啱好就 OK 噶啦。咁依家呢度咧，全嗰個家私家電咧都係有贈送嘅，同埋一個產權車位啊，非常之靚啊！我哋一齊去樣板間睇睇。嚟到我哋示範單位啦，咁呢個示範單位嘅話咧，就116平方嘅4房2廳2衛啊。咁入門嘅話咧，呢一個房間咧係贈送俾你嘅，南北對流嘅朝向咧非常之靚仔啦。咁呢個廚房嘅話咧，方方正正啦，咁啊 U 型嘅廚房咧都俾到你嘅。咁到時收樓嘅話咧，就係精裝單位啊。咁精裝單位咧，全屋嘅家私家電咧都係送俾你嘅。咁入邊咧仲有3間房啦，咁廁所位置啦，咁呢一個咧就 BB 房啦，咁隔離都一樣啦，可以做長輩房，其他靈活使用嘅。咁入翻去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啦。咁依家呢個價錢嘅話咧，100萬咧就可以拎低呢度啦，精裝嘅現樓仲送埋一個產權車位，係地庫嘅車位嚟嘅。咁依家嘅話3到5萬蚊咧就純首付就搞掂㗎啦，月供3000零蚊就搞掂。溫泉嘅入戶5分鐘翻到珠海，有興趣嘅話咧聯繫我睇樓。